嗱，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客家本色食有機菜啊！我哋嚟試下。餐廳嘅環境唔錯，經典菜客家釀豆腐就一定要叫㗎啦。食落餡料夠鮮，豆腐細嫩，跟住有另一款招牌客家手撕鹽焗雞，雞肉夠嫩滑，個鹹味啱啱好。仲有必點嘅客家菜梅菜扣肉，五花肉炸到超香，用嚟送飯一流。跟住仲有客家三杯鴨、生炒有機甜菜心，同埋鐵板燒汁茄子。咁佢哋嘅菜式都唔算太貴，詳情可以 click 入嚟睇睇。